今年香港浸會大學社區服務日，邀請咗超過100位長期病患者同埋佢哋嘅照顧者嚟 BU 參加同學設計嘅一系列活動。我哋而家一個好期待嘅心情去接我哋嚟緊服務嘅對象。大學嘅學校嘅氛圍感好正咯，同埋你哋一班熱心嘅小朋友。咁都好開心啦！佢哋今日都加入我哋一齊參與活動，大家互相認識一下，然後仲會玩下啲小遊戲啦。蛋、笑話、小籠包、阿歡，中間咧就會有燒茶咁可以食啊！我開心啊！嚟呢度玩又有嘢食啊嘛！嘢好食，茶好飲。陣間小朋友咧就會去玩遊戲，去合力完成一樣嘢，代表我哋會大家支持大家對方，去行我哋嘅路，去建立一個高嘅塔出嚟。家長咧佢哋就會去聽一個關於中醫穴位嘅一個分享。有幾多人知道佢哋穴位係啲咩嚟嘅喎？呢一個人體上面嘅穴位啦。即係我哋入邊個身體都係凹凹凸凸嘅咯喎，酸酸地、陰陰酸酸，都幾舒服。我哋呢個房間咧，主要係同老人家玩咗啲小遊戲啦，其中有問答，仲有玩轉盤，咁都想大家 build up 一個 connection 咁樣，之後就係大家都互相照顧啊咁樣。咁呢個係一種裝置藝術啦，就係俾參加者去用唔同嘅餐巾紙揀自己嘅圖案，咁再喺個布袋上面去拼貼自己中意嘅圖案出嚟。好開心，幫婆婆整呢個袋，又清晰又明亮，買到嚟啦！我哋都有啊！如果你唔食得，我都可以食得噶嘛，當然。義工可以同佢哋去互相合作去拼貼嘅時候咧，就多啲去交流啦。服務時間之後我哋會進行一個特別嘅藝術創作環節，叫做與你同路，一齊凝聚到咯。通過繪畫啦、砌圖啦，同埋都寫自己心願去祝福佢哋，唔好忘記個初心，繼續努力，勇往直前，再創高峰。活動就係你多咗個機會啦，可能好似朋友我哋今日坐喺度，其實大家都係都有一樣嘅興趣，同我哋差唔多咯，唔可以話標籤佢係一啲好麻煩嘅人啊。你哋玩呢，我哋好開心啊，年輕咗好多。照顧啲老人家，啲老人家又好熱心咁樣對住我哋啦。開心 BU 係一間好有人文關懷嘅學校，都希望阿女以後讀書咧叻，可以入到呢間學校啦，好唔好啊？